麻煩去星巴里，我有卡要開。收到，即刻到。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星巴利，我係星巴。星巴咧今日就要開一包響 Cherry Collectible 寄翻嚟嘅卡嘅，都急不及待咁開啊！咁啊，開嚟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啊，因為咧就點解咁急咧？咁啊，因為咧就要咧將張卡咧就寄翻去美國嗰度嘅嚟換嘅。咁啊，係咩卡咧？咁啊就陣間同大家分享啦，咁就好啦。咁啊睇咗呢啲卡先，咁呢個就係 Topps Chrome 出嗰個最新嗰個UEFA 嗰個卡啦，咁就買咗巴塞嘅，咁但係就冇乜好嘢中到啦。咁啊呢個就 Gulli Fernandes 啦 ，Jimmy 唔識讀 Drew， 咁啊 Fernandes 嘅 Silver， 咁啊另外咧就有張 Rafinha 嘅Power Players， 咁啊冇特別啦呢沓。咁啊中咗張 number 嘅，咁就係呢個Gulli Fernandes 嘅限量299。咁就 number 係2嘅。好啦，咁啊下一包啦，下一包咧就係呢個 Lakers 啦，咁就嗰啲每日嘅平價 break 啦，咁啊可以買隊嘅 break 啦，咁就中咗呢幾張啦，咁就係呢個Aldo Fierro 啦嘅 Rookie 啦，咁另外就 Dalton Knecht 啦嘅 All Star， 咁啊哇呢張都幾靚呢張 Luka Doncic 嘅4月8號啊，就係佢嘅響湖人隊嘅卡啦，咁啊 welcome 佢嚟啦，咁啊另外就係又係 Dalton Knecht 啦。咁啊又係 Luka Doncic 啊，哇！咁另外咧就有呢個 Dorian Finney-Smith。好啦，咁啊入咗套嘅咧就係呢張啦 ，LeBron James 嘅 Hoopers 嘅 Refractor。咁另外咧就有呢張 LeBron James 嘅 Documentary嘅 insert card， 咁就呢個係 swirl 咁樣嘅閃嚟嘅，咁又唔同一般嘅閃㗎啦。好，跟住呢包就係達拉斯啦，咁啊買咗 Dallas 啦，咁就大破慳囊啊，咁就睇下先，咁就有張呢個Daniel Gafford 嘅簽名。咁就中唔到 Cooper Flag 啦，咁啊有張 Cooper Flag 嘅 base， 哇 base 都閃靚靚啊，不過個 centering 就好曳啦。咁另外咧就有呢個 Cooper Flag 嘅 Pay Attention 啦，呢張 insert card 啦。好，咁啊呢包啦，最想開就係呢包啦。咁入邊有啲咩咧？咁有張呢啲 Topps Chrome 嘅 Mega 啦，咁就中咗呢個 Max Christie 嘅 X-Factor 啦，咁就冇特別啦。咁有張 AD 嘅 Bounce House 啦，咁另外咧就有張 PJ Washington 嘅 Swirl， 咁另外咧就係 Najee Marshall 嘅 Refractor 啦。哇 Refractor 同 base 嗰隻閃真係爭好遠嘅喎，原來睇下先啊。咦唔係喎，都係一樣嘅喎，一樣。好啦，咁啊呢張都緊要啊呢張。
呢張咧就係 Cooper Flag 嘅 Bounce House 啦。咁呢張咧就係叫做Sparkle 嘅閃啊嘅 Reflector 啊，係咪叫 Sparkle 咧？突然間唔記得咗添。咁呢張咧都唔係成日開到出嚟嘅，咁所以咧呢張咧都有啲價嘅，咁唔錯啦。咁呢張緊要啊！呢張我等緊嘅就係呢一張啦，咁就係 Topps Chrome 嘅 Cooper Flag 嘅 X-Fractor。哇！咁咧就係趕住咧6月30號之前咧就要寄到去 Topps 嗰度咧，就換翻一張 Blue 嘅 X-Fractor 翻嚟啦。哇！不過換完，不過而家睇佢嗰個呢張個 centering 各樣咧都靚嘅，其實。攞個 centering tools 出嚟睇下先。呢張應該都 PSA 10走唔甩咯喎，個 centering 係非常之靚嘅喎。大家見面啦，個 centering 非常之靚，咁睇下個面嗰度得唔得先？個面亦都好靚嘅喎，冇 print line 冇粒，咁睇埋背脊啦，背脊亦都好靚嘅。咁其實呢張咧，如果攞就冇咁攞去 grade 咧，咁應該都10分走唔甩啦。不過咁當然啦，寄去換嘅話咧，就可以有呢個 Jersey Color Match 啦。咁當然會寄去換啦。咁但係寄完去換之後咧，翻到嚟係咩環境咩樣咧？咁真係要等佢寄到翻嚟先知啦。哇！好啦，重溫下呢包細細地，但係咧都幾多嘢開到嘅。咁就係呢個LeBron James 嘅 Documentary 啦嘅 Swirl 啦。咁另外咧就佢張 Insert 啦，Hoopers 嘅 Insert 啦。咁另外呢張咧 Bounce House，我記得啦，呢個叫做 Pixel Pixel Refractor 啊。因為咧一點點嘅 Pixel 叫做，呢張都有啲價嘅。另外佢嘅 Insert 啦 ，Pay Attention 啦。佢嘅 base 啦 ，Hoops 嘅 base 啦，呢張就 centering 真係麻麻地啦。另外有 Daniel Gafford 嘅簽名啦，同埋呢張啦，哇 ！Cooper Flag 嘅 Topps Chrome X-Fractor， 哇！好啦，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睇。如果大家都鍾意星巴片嘅，就麻煩大家按讚、訂閱同埋分享啦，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就會通知到大家啦。好啦，下條片再見，拜拜。